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香煎腐皮卷。今日同大家咧煮一個腐皮卷。今次我揀晒咧，全部都係一啲嘅素菜嚟㗎。咁我哋咧就係有椰菜絲、浸軟咗嘅粉絲、沙葛、冬菇絲、雲耳、紅蘿蔔絲、薑粒、蒜蓉粒同埋腐皮嘅。所有嘅材料我哋洗乾淨呢，然後全部幫佢切絲喎。咁我哋落少少嘅油，將啲薑粒呢爆香咗佢先，聞到香味就放埋我哋嘅蒜蓉粒落去，爆香啦就將我哋嘅冬菇絲放咗落去爆一爆佢，跟住將我哋嘅雲耳啦、紅蘿蔔一齊放落去炒。你炒到呢，見到啲紅蘿蔔都軟身啦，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沙葛都放埋落去噶啦。沙葛呢就好容易呢就係煮腍噶啦。最後呢，我哋就放埋我哋嘅椰菜絲。嗱，咁我哋咁樣兜勻佢，炒佢。我呢就放一細盒嘅雞湯落去，慢慢煮佢。咁我哋啲菜呢就會好入味噶啦。嗱，你見到佢呢係煮腍咗之後呢，佢呢仲出咁一啲水噶喎。唔緊要，因為我哋仲有啲粉絲嘅。我哋而家將啲粉絲呢，浸好嘅粉絲放埋落去，咁好快脆呢，佢就會將嗰啲湯汁呢全部都吸收晒佢。而家呢，我哋可以加少少嘅調味嘅。嗱，我哋可以放呢再摸1匙羹嘅蠔油啦，咁樣就炒勻佢。咁你而家你可以試味嘅。嗱，如果你覺得呢唔夠味嘅呢，你仲可以加啲蠔油啊，或者係加啲糖嘅。嗱，腐皮呢，我就揀咗呢就係一啲正方形嘅，裁剪到去呢就係你中意嘅長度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呢就用一啲濕紙巾啦，兩邊呢都要抹乾佢。嗱，我哋用1匙羹嘅豆粉啦，加水，慢慢咁樣攪勻佢，搞到佢好似呢一啲漿糊咁樣結結嘅。我哋愛嚟封嗰個腐皮卷個口嘅。腐皮卷抹乾淨啦，嗰啲菜呢亦都攤凍啦。咁我哋可以開始包噶啦。嗱，我哋咁樣將佢放喺嗰個中間嗰度，然後呢就兩邊呢咁樣包起佢，咁佢就唔會呢包嗰陣時滲出嚟啦。好簡單咁樣包起佢，慢慢咁樣捲起佢。嗱，捲到呢最後嘅剩翻呢個三角形咁樣，你就將呢我哋嘅豆粉漿呢搽落去，然後咁樣轉埋佢，咁佢個口呢就可以封實噶啦。油煮滾咗之後，將我哋包好嘅腐皮卷放落去半煎炸啦。炸完一邊呢，就炸第二邊，唔使心急嘅，慢慢炸。炸到個皮呢就係脆嘅，因為裏邊嘅料呢就係熟嘅，所以最主要都係炸脆個面嘅啫。炸完之後我哋拎上嚟呢，跟住再燒滾嘅油，然後再翻炸第二次。嗱，再翻炸第二次，你見到呢，佢呢就好多嗰啲水氣呢，同埋啲油呢就會逼翻出嚟㗎。咁你嗰個腐皮卷就會更加脆㗎啦。哇，好快脆就炸好啦！嗱，睇下外面呢就脆卜卜，哇，裏邊嗰啲菜呢又好有味道喎，點埋啲喼汁仲更加好味啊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